今年你哋收咗皮未啊？如果你哋再唔收皮呢，遲啲係令你哋高攀唔起噶啦。喂，咁老闆，呢度啲果係搞咩㗎？屌你都做到媽媽認唔到，搞乜嘢？你又唔幫手啊？得把口喺度，你真係搞笑啊！你真係。你意思我哋兩個將呢啲果全部開晒佢啊？咁你識唔識啫？我識我都唔同你玩啦，咁多果。識嘅，成日都口水多過茶，明知道個個都話你口水多過茶咯，你真係仲喺度。村新會今日最旺嘅源頭藏家種植採摘倉儲於一體嘅，今日帶大家去睇睇我哋每年最壯觀嘅場面啊！依家係透過啊，我第一批我係摘咗幾千斤嘅啫，我依家俾你睇睇我哋啲係點樣嘅，好唔好？準備喺直播間嗰度嚇，我係咁樣嘅。嗱，呢啲先係叫做真正係二項，所以你哋成日吹我都冇用。如果啲果係五項色嘅，我就咁摘噶啦。基本上依家就係咁啊！你哋想買到靚嘅第一收鮮果皮，那麼你就係關注順德樓盤，你有興趣嘅你就係自己去買翻去一比你就知道靚唔靚噶啦。我哋啲係一手資源，一手貨源，絕對過用。今年你哋收咗皮未啊？如果你哋再唔收皮呢，遲啲係令你哋高攀唔起噶啦。收咗皮未啊？精神！幾多斤啊？呢度有幾多斤？呢度咪1000斤到？以為好多啊？好少嘅咋？嗱，第一批鮮果，依家開始就即刻開。你哋記得入我直播間攞頭彩啊！依家先係真正係時候啦。話俾你知啊，早排啲全部係冇可能嘅，擦亮眼睛啊！精神！